大家好，我係郭靖。一朝早而家8點零鐘，帶大家睇下中旅彩虹4期彩虹新苑嘅2套租盤，其中一套啱啱放盤出嚟嘅，另外一套呢可能樓層矮啲，但係都算係熱門。兩個間隔係唔同嘅，我哋即刻去睇，因為可能最近都會租出去嘅。快啲！彩虹新苑呢分2個出入口嘅，呢個係東門，另外一個方向呢有個西門。而家呢，我先睇下小區平面圖。我哋而家星星係入口，我哋睇一座9座嘅，同埋有一個呢，我睇下先啦。一個係3座，3座係呢一邊嘅對角線。呢邊仲有個西門，西門嘅話就係去個永東巴士站好近。我哋出發。頭先 kick 咗下。而家我哋先入到嚟係10座呢邊咯，呢個成個屋苑嘅園林，呢邊樓齡大概5年左右，好新淨嘅。跟住我哋去前面嘅9座啦，跟住我哋開始快進。9座個 lobby 設計。大概就咁樣，有人就冇影人啦。OK， 你好似搭電梯。我哋電梯出到嚟，2部電梯，呢邊有3伙人，呢邊有2伙人，一層有5個單位。呢邊係小房梯，我哋而家睇呢間有密碼鎖嘅，隔離仲有伙人。107方。而家3300包物業管理費，燈我開啲燈啦，有啲效果啦，得佢靚仔啲。南向廚房、洗衣機、雪櫃、熱水爐、煮食爐都齊㗎，好乾淨嘅，租過一次。餐台、梳化、電視，個露台好大。你哋平時唔知有冇了解中旅彩虹呢邊嘅間隔？一個好大嘅露台，佢呢個位置其實好靚嘅，喺呢個成個屋苑嘅園林睇得晒，又唔靠路，好安靜。陣間我哋另外睇一座係呢度嘅3座。呢間租盤呢，嗰個衣櫃都可以嘅，比一般平時你睇嗰啲都 OK。廁所，另外一間客房冇床嘅，有個好大個櫃。跟住呢間其中一間房，衣櫃、冷氣嗰啲全部都有㗎喇。客廳都有部好大部我哋大陸嘅櫃式嗰種冷氣。陶瓷齊全，主人房有張大床，有個衣櫃，全部都齊全㗎喇。呢套應該捱唔過1-2日，而家真係非常之缺房。我哋大陸呢邊有好嘅話都好快租出去。我哋而家即刻睇另外一套。啱先嗰套呢就係3300包物業管理費嘅。嗰套應該好快租出去，因為9座同10座呢個間隔嘅單位好少放租，同埋佢唔望出邊，望小區園林嘅。跟住我哋而家睇返另外一個117方，間隔會大啲，但係佢缺點樓層矮。走，我哋係3座，一朝早。OK 㗎，風和日麗啊 ，lobby 係一樣嘅，就我哋一齊上去，一模一樣嘅電梯，3座嘅話呢係4伙人，我哋而家睇隔離仲有間，呢個間隔同頭先嗰個完全唔同嘅。入門口我哋大陸呢個叫日湖花園，可以放好多雜物嘅，有個係櫃，發展商裝修9樓標準。
個廳就大好多啦。呢個盤都租咗一次，之前都租畀香港人，啱啱退租。入邊都好乾淨企理嘅，雪櫃，客廳有冷氣，餐台，呢邊露台，呢邊係南向嘅，有熱水爐、洗衣機。呢邊呢係北向嘅，可能頭先嗰間朝向就會好啲，不過都算係對流。個露台一樣咁大，同頭先嗰個設計。跟住頭先我哋睇對面嘅9座，不過佢就冇電視，客廁乾淨，全部都乾淨。呢度有床有衣櫃，呢邊都有，一共有3間房啊，唔計嗰個入戶花園嘅話，冷氣嗰啲嘢各方面都齊全嘅，家私都不過不失啦，都可以。呢度陶瓷啦，都乾淨企理。拍完片而家返公司，大家有咩詳細想了解嘅話，聯繫我。